朱學生，做快啲啊！白老師，呢度唔識做啊！喂，唔好做功課住，而家爭一個人嗱嗱聲入嚟一齊打。豬仔，你阿嫲翻嚟啦，快啲收埋部電話。豬嫲，豬仔今日好乖啊，我走先，拜拜。呢個補法老師好好啊，我學到好多嘢。乖仔，咁我叫佢每星期幫你補多幾日啦。點解每星期補習7日都係0分？你個死仔包，又話補習老師好好，你學識好多嘢，原來每次都喺度打機。係啊，白老師教識我點樣打機打勁啲。嫲嫲你睇下，我又升咗 level。激鬼死我啦！上次請個補習老師，原來淨係掛住打機，仲教埋我個仔打機，搞到考試0分。咁癲，咪就係咯，激死我啦！我仲加堂加到每日補3個鐘。豬媽，你揾補習老師上 UOnlive 揾啦，入面有晒屋企附近嘅補習老師。係喎，原來我哋棟大廈有好多補習老師，樓下個包姐平時咁惡，原來都有幫人補習噶。算啦，有好嘢早啲單聲嘛。唉，人工咁低，日日都得個做字。UOnlive 有客，樓上個豬仔揾我補客，正啊，唔使再分俾公司抽成啦。伸出你2隻手指，數下1加1等於幾2。包老師真係犀利啦！包租婆冇再喺補習社返工，透過 UOnlive 揾到好多街坊生意，而家忙到連飯都唔得閒食啊！UOnlive 唔使錢，仲幫你揾好多客，你都快啲入嚟登記啦！